點解酒樓做出嚟嘅蒸滑雞啊，食起身非常之香，香得嚟又非常之嫩滑又好食嘅？其實啦，佢做起嚟都係非常之簡單嘅，我哋喺屋企就可以輕鬆咁製作啦。今日啦，我哋就嚟分享一個蟲草花蒸滑雞嘅正確嘅做法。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我哋到底點做噶啦。首先，我哋喺做之前先提前準備幾隻冬菇啦，同埋少許嘅木耳。我哋攞溫水啦，將佢提前咁先浸起嚟。冬菇同埋木耳啦，都唔使好多嘅，少許就足夠噶啦。然之後啦，我哋再準備少許嘅蟲草花，乾嘅或者係新鮮嘅都可以。蟲草花係比較容易泡發嘅，所以我哋直接攞清水嚟進行泡發就可以啦。浸起嚟之後，我哋先將佢放喺入邊備用。跟住我哋再準備適量嘅新鮮嘅雞肉啦。蒸出嚟嘅雞要想好食嘅話，首先啦，呢個雞一定要夠靚，好似我呢個雞咁起晒呢啲菠蘿格嘅就比較好一啲啦。另外，雞嘅年齡階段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最起碼都要半年左右嘅青年雞啦，唔好攞童子雞或者係老雞乸。童子雞太嫩啦，食起身一啲雞味都冇，而且口感綿綿地都唔好食嘅。而且老雞嘅話，食起身太硬啦，硬得滯又唔好食。所以啊，最起碼要半年左右嘅雞啊，就比較合適啲啦。我哋將雞買返嚟之後，先將佢清洗一下，將入邊啦、側邊啦，全部窿窿罅罅，全部清洗乾淨。我哋將雞清洗乾淨之後，將佢烘乾水分，撈出嚟，然之後下一步進行斬件。我哋先將呢個雞就好似視頻咁樣，先將佢斬開啦。然之後我哋就將佢斬成細嚿。我哋喺斬件嘅過程之中需要注意嘅，我哋盡量將佢切得均勻大細一啲，咁樣先可以保證每一嚿都可以喺後續嘅加熱過程之中可以均勻咁受熱啦，同埋成熟入味嘅。我哋將雞全部斬好晒之後啦，先將佢裝起嚟備用。下一步準備啲其他嘅材料。先準備一小塊嘅生薑，去咗皮之後，我哋將佢切成小薑片。不能蒸雞啦，或者係燜雞啦，薑係必不可少嘅。然之後下一步，我哋再準備適量嘅小葱，將呢個葱白改刀切成大概2公分左右嘅小段，而剩低嘅呢個葱尾我哋將佢改刀切成葱花就可以啦。我哋將呢個葱花全部切好晒之後，將佢單獨咁裝起嚟備用啦。跟住下一步，我哋就準備2-3隻紅棗。如果係大隻啲嘅，2隻基本上都足夠噶啦。太多嘅話就太甜啦，所以2到3隻就基本上可以噶啦。我哋將佢改刀切成紅棗片啦。切好晒之後，我哋將佢同薑葱裝埋一齊。就係咁啦，呢個蒸雞嘅料頭啦，我哋就做好啦。我哋將呢個蟲草花浸開咗之後，大家可以睇下嘅呢個頭嘅位置係有啲比較硬嘅嘢嘅，所以我哋需要將佢去咗佢啦。摘去咗之後，我哋再將佢簡單咁清洗一下，將入邊嘅灰塵啦同埋嗰啲雜質全部嘅清洗乾淨。我哋將佢簡單咁清洗2到3次，將佢清洗乾淨之後，揸乾水分，先裝起嚟備用。跟住啦，下一步我哋將呢個浸好嘅冬菇啦同埋木耳同樣嘅清洗一下，將入邊嘅所有嘅雜質啦全部清洗乾淨。清洗乾淨之後，我哋將佢撈出嚟，揸乾水分。然之後下一步，我哋將呢個冬菇進行改刀一下。呢個冬菇比較細嘅情況下，我哋將佢基本上對半切開，1分為2就可以噶啦。如果係大個啲嘅，咁1開3、1開4都可以。呢個木耳如果係大片啲嘅，同樣切成細片啲就得啦。全部處理好之後，我哋先將佢裝起嚟。好啦，下一步我哋將呢個雞進行調味醃製。我哋先將切好嘅料頭加入嚟，然之後再加入適量嘅石鹽啦。再添加白糖少許就可以啦，提鮮嘅。
然之後啦，我哋再俾翻1時間嘅蠔油啦，同埋1時間嘅生抽入嚟。跟住我哋再加入少許嘅胡椒粉啦，同埋少許嘅料酒去腥嘅。老抽係咁以一啲啲就得啦。呢個老抽只不過係增加顏色嘅。如果唔中意老抽嘅，咁唔放都可以，問題不大。最後再添加幾滴嘅麻油，呢個麻油就係芝麻油，添加幾滴就可以啦，增加佢嘅香味嘅。調咗味之後，我哋將佢撈下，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同埋雞肉全部嘅撈勻。我哋將佢持續撈1分鐘左右，將所有調料啦撈至入味。大概1分鐘之後，我哋開始加入適量嘅生粉。呢個生粉啊，就係粟米澱粉或者係土豆澱粉都可以嘅。添加少許嘅生粉啦，咁樣可以鎖住雞肉嘅肉汁啦，同時可以等個雞啊蒸出嚟更加之嫩滑又好食嘅。將佢撈幾下，撈勻咗之後，我哋再將呢個冬菇、木耳同埋紅棗花加埋入嚟。然之後，我哋再加入少許嘅花生油進行封油同埋增香，咁樣蒸出嚟呢個雞啊就更加之好食啦。最後我哋再將佢撈幾下，撈勻咗之後就可以啦。就係咁啦，呢個雞嘅醃製啦，我哋就處理好啦。咁樣醃製出嚟呢個雞真係超級正嘅。跟住下一步，我哋準備個銅盤啦，或者係普通個碟都可以，再加上一片荷葉。我哋將醃製好嘅雞肉啦倒埋入嚟，將佢攤開啦，攤平，一定要將佢攤開嘅，咁樣可以等個雞肉每一塊都可以均勻咁受熱啦，同埋成熟，唔好堆埋一齊，咁樣蒸出嚟呢個雞就唔好食噶啦。就係咁啦，呢個雞嘅所有嘢都基本上做得差唔多啦。下一步我哋開始起鑊燒水啦，我哋將佢放入蒸爐入邊，然之後冚翻蓋。我哋開大火將佢蒸大概12分鐘到15分鐘左右，具體時間我哋需要根據雞肉嘅大細啦，同埋實際嘅火候大細啦，嚟把握同埋調節一下嘅。A few moments later， 我哋將雞蒸熟咗之後，打開蓋，哇！一打開蓋嗰陣脆，哇！真係香到雞肉嘅香味啦，同埋荷葉嘅清香溝埋一齊，哇！真係令人食指大動，真係超級正。然之後我哋將佢攞出嚟，撒上啲蔥花，再淋上滾油，激發出蔥花嘅蔥香味。最後我哋係咁以淋翻少少嘅豉油喺碟底就可以啦。就係咁啦，呢度酒樓版嘅蟲草花蒸滑雞我哋就做好啦。咁樣做出嚟呢個雞細身真係超級嫩滑又多汁嘅，而且佢添加咗各種嘅菌啦，菌香味同埋荷葉嘅清香味同埋雞肉嘅香味溝埋一齊，哇！真係超級正，超級好食又送飯。如果你哋都中意呢道菜嘅，咁就不妨收藏起嚟，下次喺屋企都試一試。好啦，呢期視頻就到呢度，中意嘅不妨點讚、關注同埋收藏。我哋下期再見，拜拜。